就做唔夠 show 就傾偈就好艱難。唔係噃，星仔，我做夠 show，我爆 show 傾偈一樣咁艱難噃。點艱難法？嗱，唔信你又調翻轉，你做唔慢，但我做經理屎似啊！喂，嚟啊嚟啊！嚟啊嚟！個入嚟！喂，經理。喂，達哥，係啊！喂，你好世界呢輪啊，又拍電影又剩啦。喂，點啊？揾我咩事？唔係我啊想話咧，就出年係百物騰貴啊！我份約就嚟滿，我想話咧能夠着兩加。喂，達哥。點啊？爆 show 啊！係啊係啊係啊！哇，你又好啦，有份人工又爆 show，又拍電影，豬籠又數。喂，你小心啲年尾嘅稅單啊！喂，有冇儲呢個錢啊？有。冇立亂賭錢啊！冇啊冇，唔賭。其實我哋公司咧就一直好中意啲同事爆 show 嘅。係啊。呢前兩日啫嘛，阿邊個咪又嚟傾入約，佢一樣係爆 show 啊。係啊。唉，我哋好開心傾得。但不過佢有度唔好喎。點樣啊？佢要求加人工喎。係咩？我話有冇搞錯啊？你竟然要求加人工？嚇！你已經有爆 show 錢，又有份正式人工，你而家人工多過阿姐喎，你竟然要求加人工，你咁樣做法簡直係無良啊！簡直應該拉入道具部都唔止，仲要拉去美術部。拉去美術部做咩咧？黏住佢啊！黏嚟做咩咧？你第日公司有用㗎。哦，咁樣。啊，咁於是我哋分析過之後，開會之後覺得佢應該咧對公司完全冇感情，於是確定對佢放棄。哦，咁樣啊，係所以咧，爆 show 又慘就唔爆 show 又慘。係，照計就係嘅，其實我哋都係錯嘅。諗深一層咧，我哋應該對公司有啲感情至啱。都啱嘅。咁其實我哋都應該報答公司。要㗎，所以我決定由今日開始咧，將我嘅人工減一半。我決定由今日開始要求公司黐我頭到拍我古裝，吊我威也，將我做到人似人，狗唔似狗。我決定將我銀行嘅儲蓄咧，少少儲蓄奉獻俾公司。我決定叫埋我阿媽一齊嚟呢度洗廁所抹地，嚟報答公司對我多年嘅栽培，唔收錢。喂，我哋今日講開講啊，喂，今日你有冇錢收啊？未講過。未講過？係啊。唔係啊嘛？我以為同你講咗咧。冇錢收，講咁多嘢做咩？喂，咁係咁，只講兩句算啦。哦，好啦，咁啊祝公司又生日快樂啦。一年好過一年係咁啦。係咁啦。拜拜。